而家嘅人啊，時時都聽得到爆棚、爆晒棚咁嘅講法。咁上到茶樓咧，睇見坐滿人就話個茶樓爆棚，超市有乜抵買，顧客人頭湧湧又係爆棚，球場會爆棚，就戲院亦會爆棚。咁好彩啦，而家所講嘅爆棚啊，只係跟住舊時嘅講法講嘅啫。咩茶樓啊、超市啊、球場啊、戲院啊，而家都唔係棚，所以大家就唔使驚佢哋會爆。死咯！今日茶樓咁旺嘅，逼人逼到爆棚噃。喂，茶煲榮，大家老友鬼鬼，幫手搵個位嚟坐下咧。得，就嗰邊啦。嗰邊張台拜神用噶噃，邊坐得人噶？係咁噶啦，你都見我哋今日茶樓爆晒棚噶啦，頂籠俾埋個神位你坐啦，冇其他選擇噶啦。唉，呢鑊真係被逼上神台咯。但係啊，舊時就唔同咯喎。舊時睇戲啊，同埋睇球嘅觀眾席啊，真係個棚嚟噶噃。如果再將睇球同睇戲比較一下邊個資格老嘅話咧，咁睇球咧就只能算係阿孫個阿孫嗰一輩嘅啫。所以咧，講到嗰個棚字啊，我就由戲棚講起。咁佛山啊，響明朝咧就有戲睇嘅。但係發展成為廣府大戲啊，就應該係清朝初年嗰位攤手五嘅功勞。嗰個時候嘅大戲班啊，為咗維持生計咧，要坐住紅船去四鄉揾食。四鄉籌神啊，都係要請戲班嚟做戲嘅。咁請到戲班啦，就臨時喺邊塊空地嗰度搭個戲台。咁嘅戲台咧，自然係用竹木搭成嘅棚啦。咁戲棚面前啊，係光抹抹嘅一片空地。觀眾嚟得早嘅就坐前啲，企前啲；嚟得遲就冇脾氣啦，唔該企後啲。嚟幾多都冇所謂嘅。咁呢種只有戲台係棚嘅戲棚咧，係唔會爆嘅。所以嗰陣咧，我諗啊，仲未有呢個爆棚嘅講法。會爆嘅棚咧，要遲啲先至有。咁話說啊，頻繁嘅酬神演出咧，既培養咗演員，亦培養咗觀眾噃。總之咧，就係培育咗廣府大戲興旺發達嘅氛圍。到咗個觀眾來源有咗一定嘅保證之後咧，戲院就應運而生。入戲院係要收錢嘅，所以咧四圍一定要遮到佢密密實實。於是戲棚咧就要紮成揼揼框咁樣，棚架咧就搭成一級一級，變成個觀眾席。咁做觀眾席嘅棚咧係隱患重重嘅。第一就怕火燭，一燒起嚟啦，大家再驚惶失措咧，人踩人嘅慘劇咧就難免。第二咧，即使冇火燭㗎，但係觀眾人多，啲竹木棚架承受唔起嗰啲竹篾啊、毛竹啊、木板啊，都會爆開嘅。嗰度就逼逼卜卜，呢度又逼逼卜卜，咁就為之爆棚啦。阿林，做乜搞到成面黑灰，衫又扯爛晒？你唔係話去睇大戲嘅咩？做乜搞成咁啊？唉，唔好提啦，前頭先睇戲爆棚啊，差啲連命都冇啊！發生咩事啊？講嚟聽下。今晚係戲演孫悟空用3味真火燒白骨精，唉，逼真果龍，連我哋觀眾都燒埋，大家一驚咪發生騷亂咯，你推我撞咁，人踩人都有啊！哇，咁後尾點收科啊？咁啊，梗係逼爆戲棚，逃走出嚟啦！咁樣講嚟啊，舊時嘅爆棚啊，真係好可怕。唔似而家講起嚟咧，只係好輕輕，意思咧亦只係話嗰度啲人多到塞冚晒咁解嘅啫。咁同爆棚一樣，表示人多到塞冚晒嘅講法啊，係頂籠。咁呢個頂籠又係同大戲戲院有關嘅噃。咁起先嘅戲園咧係圍住一片空地搭嘅。咁後來咧有啲大嘅建築物啊，俾人改造成為戲院。建築物嘅四面咧有牆，觀眾咧要由後座嗰個門口出入。
咁嗰陣時咧，交錢入場嘅人數啊冇限制嘅，門口有個趟籠，咁人多起嚟就一直逼到個趟籠邊企滿人，咁就為之頂籠。咁我哋而家講話頂籠，實際上咧已經冇籠可以頂噶啦，而且咧更加唔准企到塞冚嘅大門，咁講咧即係形容滿晒座咁解啫。今日嘅越講越過癮就講到呢一度啦，跟住落嚟幾集我哋會繼續講下粵語裏邊同埋粵劇有關嘅講法，下一期彭美拉雙記住收睇啊！